貓貓店長，虎虎，你又偷懶瞓覺啦？哇，羅蘭婆婆，好耐冇見你嚟喎。你最近都好乖啊！我帶咗最近好出名嘅火龍椰汁糕俾你啊！唔通你都去咗寶寶生果鋪？貓貓店長，聽講你呢個椰汁糕好好食喎，俾3件我啦。好啊，20蚊1件，3件平啲80啦。寶寶，你又計錯數啦。好好味啊！多謝大家睇到尾，留言俾我，我會送你小禮物呀。